好，大家好，齊發齊啊！一陣間咧，我就請咗3位嘉賓同大家玩碟仙啊！唔好介意張台亂啊，你哋應該都見慣見熟噶啦嚇。咁我或者等啲嘉賓同大家亮下相先啦，好唔好？ Hello，我係 Yuki 啊。我係阿咪啊。係啊。Emily 唔玩嘅，跟翻佢話，佢係上嚟睇嘅啫，係啦。上嚟睇嘅。咁咧，上嚟搭下。咁陣間我會揾一個，可能揾個女徒弟幫我手嗱。我要先講清楚啊，因為我呢排成日俾人鬧啊，又話要啲青春貌美嘅女士啊成。其實我係冇性別歧視啊，因為點解咧？因為男仔咧比較剛陽重啲，咁有時咧即係玩碟仙咧係會爭少少嘅，絕對不是性別歧視。所以逢係女士我都非常歡迎嘅，因為係比較容易請到啲嘅。碟仙請你到位，碟仙請你到位，碟仙請你到位。碟仙如果你到咗，碟仙如果你到咗嘅，你喐一喐隻碟啊！碟仙請你喐一喐隻碟啊！哎呀，我隻手好震。碟仙，如果你到咗，可唔可以俾一個字我哋？佢要啲時間揾先。圈碟仙，請問你係唔係喺呢度嘅靈體啊？或者係呢度嘅仙人啊？係。你係仙人還是呢度嘅寵物啊？請問？角。碟仙，你係咪想講你姓郭㗎？否。你係依間房呢個壇其中一位坐喺度嘅仙人係咪啊？請問？
真。係咪話你好真啊？你係咪話我好震啊？碟仙，請問你係男還是係女啊？谷，你意思你係咪喺靈位最低嗰排㗎？擁抱個擁。探，請問你係唔係我隻貓貓男男？係咪我之前成日抱你？融啊，金融個融，融合個融。融合個融。佢講咩？碟仙，我想問下你，呢一年內油價會唔會跌返啊？汽車油。政治個政，係咪即係視乎政治嘅因素啊？請問落會繼續跌係咪啊？請問在落在邊度啊？你畀多啲指示啊，唔該。斷，斷金字邊嗰個斷，金字邊段落個段，係機筲箕個機，落在斷機，係咪意思會跌到去原先嘅位置啊？請問？那麼個那，站，落在站，落在斷機站，站，意思話去返原位啦。意思係咪去返原位啊？請問？
茶，一杯茶個茶。你可唔可以表露多少少你嘅身份啊？再問多你一次，或者請問你係咪呢度靈位壇嘅先人？如果係嘅，你再去多次個是字嗰度啊，是或者否？碟仙，我想請問係咪有嘢阻礙你答我哋問題啊？如果係嘅就是啊，如果唔係嘅就請去否嗰度啊。好，碟仙，想問下你係男嘅靈體定係女嘅靈體啊？鄰居個鄰。嗯。你係咪就喺我身邊靈位上邊嘅先人啊？請問，如果係你就去個是字嗰度，唔係就去個否字啊？你係咪靈位上嘅其中一位先人啊？九，你係咪小寶啊？請問，如果係就去個是字嗰度，唔係就去個九棚。你喺九棚過嚟嘅？如果係去個是字度，如果唔係就去個否字度。請問你係唔係小寶啊？如果係嘅，去個小字嗰度啊，唔係就去個否字。你係咪小寶？小寶真係小寶啊！哦，小寶，你有冇？小寶，你有冇嘢鍾意玩㗎？小寶，你鍾意玩乜嘢啊？制，停滯個制，欺負嘅欺。小寶，你知唔知我每朝都有上香俾你㗎？如果你知就去個是字嗰度啊，唔知就去個否字啊。暫停個暫。你答咗我問題先啦，小寶，你知唔知我每日都有上香俾你啊？如果你知就去個是字嗰度，唔知就去個否字。是。哦，知道。小寶，你見唔見到我身邊有幾個朋友仔都係啲貓貓狗狗啊？你去數目字嗰度啊，小寶。你見到幾多個你就去嗰個數字度啊。
個父。你去數目字啊，我哋會清楚啲。你見唔見到？如果你見到嗰個姐姐身邊有寵物嘅靈界朋友，你指個數字啊？上面有數字嘅，你去揾個數字出嚟啊！2係咪有兩隻啊？係就去試，唔係嘅就一隻去指住一隻。一隻啊？佢係咪跟緊我去修行㗎？如果係嘅話，就去試啊；如果唔係，就去浮啊。係。好，唔該，小寶。小寶啊，你知唔知咧？而家你隔離左右喺靈位上邊咧，仲有幾多隻貓貓喺度啊？你去個數目字度啊！你睇下依個靈位上邊有幾多隻貓貓喺度？你指個數字俾我睇下。遠中間有冇讀？你後面有你後邊有隻，有兩個。小寶，可唔可以俾個數目字我哋睇睇啊？你見到有幾多個靈位嘅朋友你睇下仔？靈位上面有幾多隻貓貓喺度？你指個數字俾我睇下。 4隻。嚇，好叻喎！你好聰係喎，你明啊！好叻喎，小寶，真係4隻喎。你好聰明啊！小寶，我想問你見唔見到我以前嗰隻狗狗喺我附近啊？見到就去個是字度啊，見唔到就去個是。佢係咪唔肯投胎啊？有7個7。唔知佢可能未必知呢個問題。你係咪唔可以答呢個問題啊？如果係就去試啊，如果唔係嘅話就去否啊。了。做肥做係咪？可能唔明呢個。小寶啊，想問下咧，喺靈竟然個竟。里，千里個里，景里。小寶，想問下你身邊仲有冇其他仙人或者靈界朋友同我哋一齊玩緊碟仙啊？如果有嘅，可唔可以指個數目字俾我哋睇下？4位，位。係咪4個
靈體都係動物啊？係咪4個都係貓貓同狗狗？如果係就去個是字嗰度，唔係就去個否字啊？否4個都唔係。咁想問下，係咪我哋呢一間房嘅先人？如果係嘅，可唔可以俾個是字我哋？如果唔係嘅，可唔可以俾個否字我哋？咁唔係貓狗就梗係先人啦。咁可能係中意啲可能唔係佢呢間房啊嘛。呢間房嘅先人啊嘛，或者跟我哋上嚟。我想請問係咪一度都係小寶答我哋問題啊？定話有啲係先人㗎？如果有先人去試啊，如果淨係得小寶就去否啊？是先人。聽日我買狗狗嘅罐頭請你食好唔好啊？你中唔中意食狗狗嘅罐頭啊？如果好就去個是字，你唔要嘅就去個否字啊。應該想食肉條多啲。你想唔想我聽日買罐頭請你食啊？如果想就去個是字。是哦，好啦，我聽日請你食啦咁。小寶，姐姐問得個問題，其他嘅好多問題。即係好多問題啊！其他嘅貓貓狗狗會唔會都想姐姐買啲罐頭俾你哋食啊？聽日其他係貓貓嚟嘅，啱唔啱啊？得佢一隻狗狗。如果會嘅話，可唔可以俾個試？我未問完佢已經試啦。是啊，係啦。你又姐姐你要問多啲啦，姐姐你問啦。姐姐要問埋俾其他貓貓好唔好啊？佢要喂其他寵物。小寶，我想問咧，我嗰個守護神咧係咪一個埃及人嚟噶？同佢埋佢好惡嘅。如果係嘅話就是，唔係嘅話就否啊。怕，真係驚，即係有小寶驚。哦，咁小寶，你係咪驚佢個守護神啊？如果係嘅話就是，如果唔係就好快啊！好快。小寶唔使驚噶，其實佢會聽我講嘅。小寶，我想請問我有冇守護神啊？如果有嘅話，去個是；如果冇嘅話，去個否啊？是。係啦，咁我哋差唔多啦，唔該晒你啊，小寶同埋其他先人，請碟仙歸位。請碟仙歸位。好，唔該晒。我最初係因為咧有其中一位善信問問題啦，跟住因為佢答啲嘢咧9唔搭8，我就感覺到佢唔似係人咯，跟住我就問佢係咪我哋呢度靈位壇嘅其中一個寵物，咁因為我知隻寵物叫咩名啦，我就問佢係咪嗰個名，跟住佢就好快指住咗佢自己個名咯。其實我唔係第一次玩啦，以前玩嗰陣時就覺得係人哋推隻碟嘅，同埋好慢咯，冇頭先玩咁快咯。咁但係今次就真係完全知道係冇人推嘅。其實呢一個體驗我覺得係非常之得意。咁我不嬲都覺得睇戲嘅話，咁應該都係呃人嘅啫，都唔會係真係可以自己喐。咁但係到我親身經驗咗之後咧，原來我發現咗就係佢一好似叫到位嘅時候咧，我手踭就係有少少啲咁樣嘅感覺，跟住開始隻碟就喐啦。你會 feel 到係有一股喺隻碟嘅入面度有一股氣流咁樣喐緊，就唔係話身邊是但邊一個隻手喺度喐嘅咁樣咯。咁同埋我覺得佢答咗啲問題係非常之準確快。呢次都係我第一次接觸玩碟仙啦，我覺得幾有趣嘅，真係我哋3個係完全冇用過力嘅情況底下，佢會係有股力去推住我哋去前進，令到我哋知道佢表達緊啲咩嘅文字啦。其次就係我覺得好開心嘅就係因為碟仙好多時候大家認知嘅都係人嘅靈體或者仙人啊，但係今次竟然我哋會請到一個寵物嘅靈體去上嚟話俾我哋聽一啲嘅方向。咁同埋因為我最深刻嘅咧就係當我哋問佢需唔需要零食去俾佢嘅時候，佢係自己係好快地講話想要同一時間會為其他嘅動物嘅貓貓去爭取埋罐頭，我覺得係非常之有趣，所以今次呢個體驗係非常開心。
我哋講話靈體咧，佢有一啲神通嘅能力，有啲可能叫鬼通或者咩啦，我唔好理佢點樣講啦。OK， 咁咧其實所謂呢種能力咧，好多時咧都係維持喺一個短嘅距離嘅啫，可能係最多可能我覺得都係半年到嘅啫。即係如果要睇未來嘅嘢，太遠佢唔係好睇得到。咁我諗甚至就係可能係即係貓狗或者啲寵物，佢冇咗肉身之後咧，其實佢嘅認知能力係強咗好多嘅，但係可能佢都未強到去我哋一啲人對時事嘅認知。所以我唔知係咪頭先大家會問咩樓價、唔係啊，我頭先係佢有問，答啊，佢有答啊。我問佢油價入汽車油嘅油價幾時會回落？咁可能有機會 hea 答我哋都唔出奇嘅，可能佢始終即係佢認知能力都係係啦，時事嘅未必知咁多，但係可能譬如字，可能佢會掌握到少少，或者我哋人類嘅情感，或者同佢經常交流嘅，即係譬如你啲罐罐啊、飲飲食食啊嗰啲，可能佢就會理解力或者佢自己會 high 啲。佢始終可能都係一個寵物嘅靈，可能佢未必有人嘅靈咁犀利。即係當然寵物靈可以好犀利啦，但係可能嗰啲只係限於一啲狐啊、黃鼠狼啊，或者係嗰啲喺天地間生長嘅靈會勁啲。如果係人類養嘅靈咧，可能佢嗰個靈力就未必會好強嘅。大家都係用啲紙圖，其實呢張咧係一張膠嘅圖，我仲用咗啲爽身粉擺咗喺上面，咁啊令到咧佢更加滑，係非常之滑嗱。咁你當然你如果個靈夠力嘅，其實你幾大嘅阻力佢都喐得到嘅，不過就即係我哋唔可以假設每一個靈都咁大力，所以就要做啲功夫令到佢更加容易推喐隻碟啦。咁啊今日令到都大家好順暢啦。咁啊歡迎大家下次再過嚟同我哋一齊玩啦嚇。好啊，好，介紹拜拜，拜拜。拜拜。